我哋喺路邊見到有雞啊，黐線！嗰度都仲有一隻喎，有兩隻雞。大家好，我係 Coco 啦。咁我嚟到 Lisbon 啦。哇！我想講呢，我未開場之前呢已經跌咗落地下啦。嚟呢一個 Lisbon 呢，咁就大家要小心啲，因為地下係凹凸不平嘅，好容易咧就會跌親嘅。咁我琴日呢，其實夜晚黑嘅時候就到咗 Lisbon 噶啦。大家可以喺呢一度咧就買 SIM 卡嘅，呢個喺機場攞行李嗰位出嚟就係噶啦。但係咧，我哋就用咗香港買嘅 SIM 卡咧，咁都快嘅。如果多人排隊嘅話，都可以喺度咧用 vending machine 買嘅。咁咧 Vodafone 咧呢一個就係呢邊最出名嘅一個電信公司，25蚊歐羅啦。咁就有呢一個25G 啦，跟住之後有500 minute 嘅 call 啦，同埋可以有呢個50 minute 嘅 international call。入去我哋嘅 Airbnb 啦。我哋個大門好特別嘅，好似夾萬形式咁嘅。咁佢呢度有個窿啦，咁你可以插條鎖匙落去。咁佢鎖門嘅方法咧就係咁嘅，我俾大家睇下，係咁樣。一路呢支嘢一路升咯。咁所以咧幾古老幾特別嘅呢個位都。咁我哋咧就帶大家去參觀下呢一個 Airbnb 啦，就俾大家睇下其實幾大嘅。佢有個廳喺呢一度啦，呢度轉入嚟呢個位咧就係廚房嘅位置。咁應有盡有噶啦，乜都有噶啦，水煲啊，跟住之後刀啊，跟住嗰邊有洗衣機啦，跟住上面係晾衫噶啦，佢冇乾衣機嘅，但係有洗碗碟機啊，跟住有啲微波爐啊，諸如此類咁嘅。呢邊咧就係我哋其中一間房啦。咁好大嘅，唯一嘅就係呢度冇冷氣啦。我哋就有呢一度啦，就另外一間房嚟嘅。因為我哋而家住嘅時候呢，就比較涼爽啦。夏天就可能會麻煩。個廁所係咁嘅，咁就有埋嗰個洗 pat pat 嗰個嘢啦。咁我哋琴日呢，其實呢都去咗好多景點嘅，同埋呢，咁啱就我哋嚟呢段時間呢，係非常之多市集嘅。好搞笑，我哋行到個公園度呢，你睇下。街啊，可以周圍行嚟行去喺個公園度，佢勁精神啊！哇！哇！我哋原來可以行入去同啲雞係互動，哇！嗰邊阿伯餵鴿，我仲有隻鴨添，哇！咁核突啦！好恐怖啊隻鴨！係咯，個肚肉酸啊！俾呢個朱古力吸引咗過嚟啦，噏得門口入邊咧。其實暗藏玄機，呢一間咧係呢個 vegan sugar free 嘅雪糕嚟嘅，有好多唔同嘅味道嘅呢度。佢細嗰個好細嘅啫，跟住之後中啦，然之後有更大咁樣。Pistachio 好出色，鹹鹹地可以食咗成粒 pistachio 咁樣，跟住咧佢一直都好多人排隊嘅。我哋嚟到咧呢一個咁樣嘅馬嘅 figure 嘅隔離呢度就有個市集仔，咁佢每星期六啦、星期二咧就會開噶啦。今日咧就會嚟到呢個叫貝倫區嘅地方啦，咁佢有好多嘢睇嘅，咁我哋就嚟咗一個貝倫區嘅市集度望望先。其實咧水松軟木嘅咧，周圍都有好多，因為佢係呢一個葡萄牙嘅特產嚟嘅，咁所以大家見到咧，其實都可以睇下，佢有唔同款式嘅，即係我哋琴日都買咗啲噶啦，就係呢一啲類型嘅眼鏡盒啦，因為我覺得呢啲咧可以打開佢啦，然之後變成一個大嘅眼鏡盒嘅，送禮幾好又輕便。咁大家而家見到呢一個咧，就係列入世界文化遺產嘅其中一個修道院啦。超多人排隊啊！大家望下，
咁咧我哋就唔會入去噶啦。不過咧，其實佢出邊咧都好靚嘅，而佢價錢方面咧就係12蚊歐羅啦。咁如果你係 senior 嗰啲咧就6蚊歐羅嘅。最抵玩嘅咧就係如果咧你嚟呢度長啲時間嘅話，就可以買嗰個 Lisbon City Pass 啦。但係如果我哋嚟呢啲4至3日嘅話咧，我哋嘅房東咧就同我哋講話最好咧就唔好買 City Pass， 買普通嘅八達通就得㗎啦，或者搭 Uber。其實 Uber 咧喺呢度非常之划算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會選擇搭 Uber 啦。咁如果有嗰張 City Pass 嘅話咧，入去係免費嘅，咁就因為個 City Pass 入邊係包埋嘅。咁但係而家咁多人排隊嘅話咧，咁基本上咧如果買 City Pass 咧就唔划算啦，因為 City Pass 係有呢一個24小時啊、75小時啊諸如此類咁樣嘅。咁所以咧就睇下你嘅行程係點樣，同埋睇下人流係點樣，你先選擇買唔買呢個 City Pass。咁嚟到貝倫區第一餐一定要食呢一個馳名老店始祖葡撻啊！總共係有3條隊嘅，咁咧就2條係買外賣㗎啦，咁一個咧就係舊店啦。係新店嘅，咁新店咧就係呢一條隊啦。咁新店嗰條隊咧係快好多嘅，咁亦都可以咧就係呢一個 table serve 嘅。咁我哋入咗去睇啦，table serve 嘅時候其實唔係等好多位嘅啫，同埋有位坐啦。咁所以咧我又覺得 table serve 咧其實係好過你買外賣，因為外賣仲要揾地方坐。scan 呢個 QR code 就可以喺度睇個 menu 啦，或者喺出邊呢度咧都有 menu 可以睇嘅。咁佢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嘅嘢食嘅，有鹹啦，有甜嘅。咁我哋琴日咧其實食咗間葡撻嘅鋪頭嘅，咁個葡撻幾靚嘅，係勁多人排隊咯。至於夜晚黑咧就食咗一間海鮮飯啦，都唔錯嘅。咁我俾啲畫面大家睇下。我哋第一間試食嘅咧就係呢一間嘅葡撻啦，因為我哋決定咧會去好多間嘅，呢間就係其中一間啦。跟住佢呢個係呢個名嘅。價錢非常之合理啊！6嚿嘅話就7個8，兩件咧就2個6。跟住呢啲 latte 啊、cappuccino 嗰啲啊、chocolate 啊都唔係好貴，但係佢全部都係寫呢一個葡文。葡撻咧就一定會有呢2樣嘢嘅，第一個咧就呢個絲蓮紋啦，同埋呢個係糖粉嘅，咁你就可以選擇象徵式啦，或者係想落好多都得，你可以落去個葡撻度。咦，我哋嘅葡撻到咗啦！佢咁樣俾我哋，好得意啊個盒。咁咧就一個盒入邊有2隻嘅。呢個朱古力奶係超級滑嘅，佢唔甜嘅，佢真係用朱古力粉慢慢打出嚟嘅。咁我哋而家咧就試下呢一個葡撻，係酥皮嚟嘅，咁幾好食嘅呢個。跟住仲要係咧有啲 gustar 啊咁樣，唔係太甜。我覺得落咗糖分之後咧更好食，因為咧有多咗個甜味嘅層次感。我哋就嚟食下呢一間啦，就係海鮮湯，咁就係咁樣嘅個海鮮湯。咁我哋就係叫呢一個噶啦 ，seafood rice， 跟住之後幾人份量，然之後就有啲咩 starter 咁樣。咁呢一餐咧，我哋就由頭盤開始講起啦。咁呢個八爪魚真係好好食，好清爽啊！再配埋呢個超級濃郁嘅羊奶芝士咧，就係一個絕配啦。跟住咧就會食埋呢一個咧，佢嘅 signature 海鮮炒飯啊。咁咧就同西班牙唔同嘅，佢係濕潤嘅葡萄牙式版本。咁咧佢嘅味道咧係有好香嘅龍蝦湯味啦，再加埋佢入邊係有好多海鮮。本人咧就覺得好似食緊呢一個龍蝦湯粥咁啊！有機會嘅朋友咧就可以試下啦。哇，好正啊呢個！喂，同埋應該食葡撻。係咯。但係呢個都熱喎，唔好嚟啊！都要一齊行。呢個凍嘅 sandwich 就咁 sandwich 就可以慢慢食咯，但係個 sandwich 好似好靚。好啊。哇！呢個好似好正啊！呢個。我呢個係 mocha。咁呢度嘅 portion 係比較大嘅，咁所以咧建議大家咧就係呢2個人分一份鹹食，跟住每日一個蛋撻其實就已經夠啦。火腿嗰個咧就冇咁特色，但係咧我哋相比之下，我覺得嗰個伊比利豬肉嗰個咧就比較野味啲。個 Americano 就唔得，係啊 Espresso 會好啲，但係佢都係偏酸苦多啲嘅嗰啲咖啡。咁唔係，但係佢可能就中和翻個蛋撻嘅味道。試下個蛋撻先嚇，俾大家睇下。啊，唔係蛋撻，葡撻。
同琴日嗰個又唔同喎，佢嘅嗰個脆皮咧，有啲薯片咁嘅感覺喎，但係我覺得。琴日食嗰個咧係非常之冇咁甜啦，冇咁 artificial 啊，我覺得呢個比較 artificial 咯，同埋佢個皮咧好似食緊春卷咁樣，冇嗰種鬆化酥有少少牛油嘅味道嗰個感覺咯，所以我係會 prefer 食琴日嗰個。我哋總括嚟講咧，覺得琴日嗰個葡撻會好食啲嘅，咁我哋呢幾日都會再食其他唔同嘅葡撻嘅，咁我哋就會做其他比較啦。但係因為咧呢個我哋嚟呢間餐廳食嗰個葡撻咧就比較甜啲啦，同埋個皮咧我覺得比較硬身啲。但係咧琴日嗰個真係酥皮咧，咁我就中意佢嗰啲入口鬆化嘅感覺。我哋咧入咗一間鋪啦，叫做 L Hook。咁咧呢間鋪頭咧，佢有好多自家品牌嘅嘢嚟嘅，咁就好似 mini show 咁樣嘅，但係咧就係呢度嗰啲品牌嘢。咁你睇下，我阿媽就買咗呢一條咁樣嘅眼鏡繩啦，我就買咗呢一頂帽啦。所以咧呢間可以行下，佢啲價錢係非常之便宜嘅。我哋行過咧就見到有呢個 private tour 啦，咁呢個 private tour 咧佢就話係 book 個司機嘅，咁佢就可以車你去呢啲咁樣嘅景點啦。咁咧就8個鐘頭嘅，咁價錢方面咧就係呢個60蚊一個人嘅。咁我哋就覺得唔係太抵嘅，不過咧係一個 option 嚟嘅。如果你自己一個人嘅話，唔想咁煩去轉唔同嘅車嘅時候咧，都可以考慮呢一個咁樣嘅方法嘅，但係門票係唔包嘅。咁我哋而家轉單間咧，就嚟到呢個發現者紀念碑啦。呢個紀念碑咧係1940年葡萄牙喺世界展覽會展覽嘅一個作品嚟嘅，但係咧因為佢開始腐爛啦，喺1960年嘅時候咧就重新建造啦。咁其實佢嘅目標咧就係去紀念一下航海家亨利王子去世500週年嘅。咁你會見到外觀啦係直立式三角形啦，然之後上邊咧會有好多不同著名葡萄牙航海家嘅一啲雕像嘅。咁佢本身咧都係一個museum嚟嘅，咁所以咧你亦都可以入去睇嘅，咁又係10幾蚊啦。咁如果你買個 pass 嘅話，咁20幾蚊就抵翻晒啦。跟住之後咧，呢度入邊係有呢啲航海家嘅一啲資料啊，一啲歷史。我哋睇呢一個位咧，就有個地圖嘅，就係佢哋航海時候嘅地圖，包括埋咧有澳門嘅。我哋揾下澳門喺邊啊！我見到澳門啦！嚟到歐洲咧就一定要玩呢一個 scooter 啦，因為咧呢度 scooter 好方便嘅，只要 download 個 app 啦，佢有2間公司嘅，咁跟住佢個 QR code， 然之後咧你就可以上網俾錢玩啦。咁咧佢就係差唔多1蚊歐羅啦，咁就1分鐘咁樣嘅。咁你睇下你玩幾多分鐘，最多係半個鐘嘅。如果呢啲地方咁遠咧，要行路嘅地方咧，就可以坐 scooter 啦。但係咧嗰啲旅遊地方啊，嗰啲咧人多嘅地方咧，咁你就唔可以揸 scooter 入嚟啦，咁佢就會自動咧就會閂咗個電去嘅。但係咧喺嗰啲平時嘅路面咧，你都可以行 scooter，咁你就可以慳翻啲腳骨力啦。我後邊呢度咧就係貝倫塔啦。隨住呢個海港貿易變得普及化啦，同埋好多航海家啊或者軍事家咧都會想用海港嚟做一個入口嘅時候咧，嗰陣時嘅葡萄牙國王咧就決定起一個貝倫塔啦。除咗可以保護修道院之外咧，亦都可以愛嚟保護呢一個海港嘅。歐洲啲廁所係要俾錢嘅，咁呢度就50仙啦。咁咧你平時咧都可以去 cafe 度去嘅，但係 cafe 嗰啲當然要 purchase 嘅。咁貝倫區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因為條片都有啲長啦，咁我決定咧將之後繼續去 Lisbon 嘅咧就分開片俾大家睇嘅。咁如果中意條片嘅話，記住俾個 like 啦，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拜拜。